Hello，各位聽眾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跑馬仔講時事啊！喺開始之前呢，我哋睇片先，去片。搭港鐵啊，真係日日都有新戲睇啊！最近啊，網上啊瘋傳咗一條片啊，喺東鐵線上面啊有個大叔啊，因為喺車廂入面啊大聲講電話，俾人勸咗一句啫，點知啊佢竟然當場發爛渣，仲好大口氣話要單挑兩個啊！但係最搞笑嘅係呢，結局呢係完全超展開啊！保證啊，你睇完啊，忍唔住笑出聲啊！事情係咁嘅，話說咧，當時架車咧正係向住上水嘅方向行緊嘅，呢個大叔咧就大大聲咁喺度講電話，嘈住晒成個車廂。隔籬嘅乘客咧就睇唔過眼啦，就開口勸佢收細聲啲。哇，點知呢一句說話直接撩着咗大叔條筋啊！大叔啊，即刻火都嚟埋啊，粗口橫飛咁狂鬧啊！我講電話大聲咗，關你撚事啊！跟住啊，仲越講越興奮啊，直情指住人哋挑剔話：夠薑上水站落車，單挑你兩個。仲即刻啊，攞個電話出嚟揾外援啊，大大聲話：喂，上水站啊，兩個人玩嘢啊！哇，個氣勢啊，真係兇狠到呢，成個車廂嘅人啊，都以為一陣啊，一定會喺月台開片啊！正當大家以為又要上演一場 MMA 嘅時候啊，重點嚟啦！結局啊，真係啊，峰回路轉啊！根據啊現場目擊者啊，同埋後來啊蒲頭嘅男乘客透露啊，當列車啊一到站停低之後啊，頭先做兇神惡煞話要單挑嘅大叔啊，竟然啊變咗樣啊！佢唔單止冇打交啊，仲直接靜雞雞啊坐咗喺個男乘客嘅隔離，同人哋交頭接耳啊，傾起偈上嚟添啊！最後啊，做成個車廂向大家認錯啊，係咁講對唔住啊！咁根據翻現場嘅網民話齋啊，當時成個畫面真係戲劇化到極點啊，笑到嗰個網民趴街咁話。好多啊網民睇完條片之後呢，都笑到趴街啊，話頭先先至火星撞地球，轉個頭就坐喺隔離傾心事，飛得咁快嘅，真係好戲劇化喎。不過笑還笑，都有好多人感嘆話，而家想喺港鐵揾個安靜嘅車廂搭下，真係難過登天啊！唔知大家平時搭火車又遇唔遇到呢啲大聲王呢？如果係你喺現場，你又會選擇食花生啊，定係出聲勸佢啊？記得留言話我知。如果中意呢條片，記得讚好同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嚟到呢度啦，我諗大部分嘅人都會睇過黃黃臨終前俾人虐待嘅影片，可能一啲零零碎碎嘅部分，有啲人可能睇咗幾秒已經頂唔住，但係你唔好唔記得，黃黃係承受咗差唔多50分鐘咁嘅待遇，所以黃黃唔係一隻流浪狗，佢係一個勇敢嘅媽媽。請大家一定要記住佢，繼續為佢發聲。